我咧嘅濕疹同 Ivan 唔同 ，Ivan 係出世有啊嘛，佢嗰啲通常係乾性嘅，會甩到周圍都係皮。我呢啲係天氣啊轉咧就會濕。如果你哋女士唔介意，你可以睇我背脊啦。我比較幸運嘅群，我係除咗塊面，成身都會出。如果你睇我過往啲相，我 send 過俾你睇咧，我係爛到好似俾我老公虐打，一忽，跟住我曾經最嚴重嘅時候咧，我係要揾個 boxing 綁住隻手，然後咁樣瞓覺，綁住個帶。咁跟住咧，隻腳啲水咧係會滴落地下，跟住到朝頭早嘅時候咧，因為隻腳係唔可以黐住床單，因為濕啊嘛。咁你乾咗咪會扯開，咪又嚟過咯。咁我就揾兩隻腳咧，就擺張凳度晾住，跟啲水咧就會滴到啲地下，乾晒一滴滴水珠，你會見到，係好痛苦、好嚴重。咁所以我而家咧其實係得翻手指，咁點樣做咧？就係飲落麗果汁。即係如果你問我嗌過未，我只能夠用一樣產品咧，就有內維生，因為佢裏邊咧有大量嘅氨基酸同埋超濃縮㗎，幾滴咧就其實已經等於嗰啲落麗果。咁你知落麗果係唔可以運送㗎嘛？其實一摘落嚟佢就唔會爛，咁佢大量嘅氨基酸同埋維生素啊。咁除咗濕疹啦，你唔好以為濕疹。我想問邊個有飲㗎呢個？我嗱大部分咧未飲嗰啲就怕咗佢浸味。好老實，我開頭飲嘅時候咧，我以為佢係一個發臭嘅豉油，我淨係唔飲。跟住我為咗我濕疹好咧，我就逼住飲。咁就飲完咧，我係唔可以唔溝水。我要加冰啦，再加水啦，慢慢開始接受，但係都頂唔順，都要撐。我係好中意撐，飲完我一定要撐。咁但係而家你問我咧，我即飲，我幾耐可以飲一支？你估下？1個禮拜4日。我同佢哋去韓國咧，佢哋知道㗎啦。我要帶2支落麗果汁去，因為我唔飲我就會發啦。咁其實你見到我呢度有啲瘌，其實都係濕疹嚟㗎。我未飲艾多美之前咧，我有飲其他牌子嘅呢啲咁嘅 supplement 啦，都搞唔掂，都係爛啊！即係呢度逐粒出，咁背脊你如果揦我件身體咧，全部都係人嚟嘅。咁所以我好感恩，如果未飲嗰啲咧，快啲飲。仲有一樣嘢，女士點樣飲咧？即係自問咧，我生完2個小朋友咧，會唔會唔肥啊？必定會肥嘅，點會唔肥？新陳代謝慢咗，又中意食嘢，咁但係我係唔會俾自己肥。當我一上磅見到自己嗰個內脂啊，乜嘢都超標嘅時候咧，我就提自己要減肥。我個肚腩咧，我見到有少少咧，我都要飲呢個，我包你咧，阿琪可以做證明嘅。我係去鋪去得好好，就係因為飲麗果汁咧，早晚包你有。所以大家要減肥、要靚皮膚、要好嗰啲咧，唔好等啦，係臭少少開頭，但係飲下咧，越飲越好味，因為點解啊？你愛上咗佢啦嘛，你身體接受咗佢啦嘛，係啊。